啲靚靚啊，今日你等我晾咗先俾我。我幫你整。你食咗之後就靚㗎啦，OK？我知啊，即係我而家未食嘛。嗱，因為你冇辦法啦，你每日訂3樽，唔係你之前每日訂3樽，因為我哋又唔夠貨，而家俾2樽你。咁咧，我哋應該聽日後日會寄俾你啦。聽日後日。你最緊要送上門，我等你。我會唔係，我哋會寄順豐寄你屋企嘅，仲有一樽，因為貨源緊絕啦。係啊，因為近排太多客人3單介紹啲朋友咧，整到貨源緊絕。係啊。佢原本訂3樽咧，另外1樽咧，我哋就過幾日。聽日或者後日寄俾你。聽日寄。係啦。應該今禮拜日之前就收到㗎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未食之前咧，啲嘢訪問下，跟住食咗之後，你就係嗰個後果。你想唔想睇下我？你一定要影張相，你一定要影張相。冇美顏，千祈冇用美顏相，知唔知？平時相機影得㗎啦。一間同你影啊！你而家唔好引我即係意思。嗱，啱啱俾咗錢揾第二個人咁樣做，即係後果好啲。我哋會幫你影㗎，一張冇美顏嘅相㗎。我而家啱食，等我食咗一次過，差唔多有啲效果啦。2個禮拜你就知㗎啦。有效果之前要影定，點解咧？我一對比啊嘛。我啲客前後對比照俾你睇，你就明我點解啦。係啊，教你㗎。如果冇對比，你點知你嘅分別喺邊度啦？多謝啊 Ada 鄭好，太，唔該晒你啊！好啦，拜拜。記得分享出去啊，好嘢，OK。梗係啦，我同鄉咧。手指公，手指公。